咩叫麻木去放生咧？有啲人放生咧，佢話啊功德大，我要放生，但係佢唔明放生應該要注意嘅精神義理喺邊。話明放生，即係佢喺死亡個邊緣，你拉佢一把，俾條生路佢為之放生嘛，啱唔啱啊？係咪先？係啊，呢啲道理大家識㗎。但係有啲人咧，將個重點咧就擺咗去迷信，放生有功德變咗一個迷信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唔理最初個精神義理，就係嗰個生命即將喺個危機入邊啦。你掹佢一條路，嗰個為之放生啊嘛。但係佢將個重點咧就放生有功德，我就去放。所以佢做咗咩事咧？譬如下個禮拜日我哋去放生啦，咁點放啊？咁樣哦。你識得啊張三李四噶嘛？你同佢講啊，買10萬蚊貨啊，咁啊下個禮拜喺屯門三聖村上船啦，去邊度放啦咁樣？咁即係點啊？即係話你叫佢捉定翻嚟俾你放喎，係咪啊？捉定翻嚟俾你放，何功德之有啫？即係等於而家我揾人揼完你，然之後我行埋去話：喂，唔好揼佢，唔好揼佢，放佢一條生路啊！呢個人就會跪低同我頂禮啊！多謝你啊，救我一條生命啊！我有冇功德啊？我揾人去揼你噶喎，然之後你行啊，我放佢一條生路，咁我有冇功德啊？你講緊乜嘢啊？啱唔啱啊？如果你哋係放海產嘅話咧，我哋過去咧其實有同學生一齊搞過嘅。嗰陣時咧班好細班嘅，10零個人，而家唔同啊，幾百個人冇得搞。我哋就大家夾錢，夾完錢之後咧，譬如有10個人分5組，2個人一組，就一齊咧就約去咧某一個碼頭，係有船出海，而嗰個碼頭直接買魚嘅。咁我哋一組人，每人分咗嗰啲錢咧，譬如話夾到100蚊，咁啊5組啊，每人20蚊咁講啊嚇。然之後攞住20蚊咧，你哋呢組咧就去買啦，用晒啲20蚊，用突你自己貼，用少你唔好攞翻嚟，唔知點樣去分翻啦，只可以用突唔可以用少。咁啊每人就自己去買，買完之後咧，全部就等喺個百寶箱入邊，要打氣嘅，唔好入個膠袋，因為入個膠袋條魚一大，你入膠袋去屈㗎，佢嗰條陣咧就歪㗎啦，你放落海佢游唔到，即係等於我哋人條脊骨歪咗一樣，冇得搞㗎啦。咁咧放喺個發泡膠袋，然之後咧就嗰啲車仔，叫嗰啲魚佬咧就車落去，因為近碼頭啊嘛，就落船㗎啦。落船之後咧就出海，咁出海出到某一度咧就停咗喺度，同佢三皈依啊嚇，念佛號俾佢聽啊，等佢咧今生得聞到呢個佛法，下次就離開個畜生道、海產道，就做咩咧？就用手咧抱起佢咧。放佢掉佢落去㗎。點解用手咧？原來魚咧好得意嘅喎，你落網咧佢就會癲㗎，游晒癲晒㗎。但係你落手抱起佢咧，佢定定地俾你抱嘅喎，好奇怪嘅喎。講就你哋唔好做呢樣嘢而家。點解啊？因為有食肉菌啊，海水有食肉菌啊，好危險㗎。嗰陣時候我唔知點解有無知，好彩菩薩保佑啫。如果唔係是哪一個同學有事咧，我真係罪過。我哋冇約定話今日要嚟呢個地方，我哋淨係約定個船家，你幾時去等我？啲貨你唔使搞，我自己搞掂。個船家又唔係喺呢個碼頭嘅，我哋嗰陣時去什麼嗰啲人哋出去觀光嗰啲船咧，所以我哋自己又帶埋泵，又要帶埋晒啲呢啲咯咁樣嚇。船家就冇得去買貨，亦都冇得同碼頭啲人通知。我哋去到碼頭，所有嘅海產因為尤其是係買深海嘅魚啊！深海嘅魚因為一上咗嚟我哋個岸入邊，喺魚檔嗰個海壓啊，我哋人都有腦壓㗎，都有壓力㗎，心臟咩腦壓都要正常㗎。咁魚都係㗎，嗰個海壓唔一樣咧，其實養唔到㗎啦。你有時你睇到咧嗰啲深水魚咧上嚟咧眼會爆㗎嘛，嗰個海壓唔一樣啊。咁呢啲就算你點樣養佢啦，佢等唔到㗎啦，死路一條㗎咋。你放生就放呢啲死路一條噶嘛，你唔係叫人捉到翻嚟俾你放噶嘛。咁另外我哋以前放雀，而家你又唔好放啊，有禽流感啊，係講真噶嚇，所以我冇再去辦呢啲活動。嗰啲放雀咧真係啦，好該會好陰功嘅真係。一到去雀鋪就見到放生雀一籮籮，好似嗰啲蘋果箱咁大，但係就係扁嘅蘋果箱，一個蘋果箱咧分咗3格啦，咁扁嘅嚇。就叫做話放生雀，你一傻更更走去買放生雀咧，你就中招啦！中咩招咧？嗰啲個所謂嘅放生雀，原來係都未大嘅麻雀嚟㗎，或者係未大嘅相思雀嚟㗎。
中試之前同啲學生講咗啦，唔好買呢啲放生雀啊！咁有啲學生唔知㗎，剩翻少少錢，嗰個鋪頭嘅半賣半送呃咗俾你，咁你都冇計啊！開到荒，同佢哋念晒呢個三皈依佛號，將嗰個雀籠去到山之後，嗰個門開叫佢飛，雀都唔識飛。好彩有個同學喺度，屋企大，叫攞翻屋企養，養咗幾個月。真係睇見佢大，我哋廣東話叫羽毛豐盛啊，先至飛得到啊！如果嗰日咁樣放佢飛，唔係執翻佢翻嚟死路一條啊！好無良啊！嗰啲生意人。咁你話啦，放生定係放死啊？咁而偏偏咧，好多個佛教徒啦，淨係着重個功德，都冇睇清楚成個過程。如果你真係要放生嘅，你睇亞洲動物基金啊！嗰啲月紅啊，咪同你哋講過冇啊？有啲紅啊，我哋中國人係因為咧，又係迷信啦，道聽途說話紅膽嘅膽汁咧醫病好啊嘛，捉咗隻熊翻嚟，揾咗個籠好似張台咁大，但啲熊好大隻嘅，黑色嗰啲熊啊，佢個心口一個 V 字白色嘅，白色毛嘅，成隻黑色，淨係心口一個 V 字白色毛叫 Moon Bear 啊，月亮嗰個 Moon 啊，韞喺個籠度，嗰個籠咧就永遠係咁大啦，佢只可以企喺度。坐都冇得坐啊！點解啊？因為佢個膽永遠係一條水喉通咁粗嘅東西，由個膽度楞住咗出嚟。一日兩餐，早晚農場嘅人就去抽嗰個熊膽個膽汁出嚟。嗰隻熊係痛到咧，成日個頭咧撞嗰個籠，撞到佢頭骨碎咗啊！有啲熊後來救咗出嚟咧，呢度扁咗落去噶啦，個頭骨就有啲咧就係痛到成日咬自己啊，咬斷晒自己啲手手腳腳，因為想死啊嘛。有啲蟲咧就要咬嗰個籠啊，點咬到啫個籠？牙都爛晒。咁後來係因為有一個外國女人叫 Julian， 好似叫 Julian Robinson， 佢就去參觀呢啲嘅熊嘅養殖場，佢覺得好殘忍、好不人道，佢又即係四圍去同啲官方啊等等啊去劃船，終於咧就講掂咗咩？俾佢去買咋，你知唔知啊？唔係話唔做嘅話，佢就喺呢番四川地震嗰個附近就買咗一個地方，去呢啲嘅養殖場度咧收購啊，一隻熊咁樣救出嚟。好多出到嚟啦，已經係腹膜炎同埋嗰個膽咧肝 cancer 啦，已經因為膽同肝係撈埋一齊噶嘛，已經生晒 cancer。我哋人就戇居居，成日去食嗰啲咪紅膽汁，你哋唔好去食呢隻嘢啊！同埋中醫已經講到好多次噶啦，紅膽汁嘅功效係好多嘅植物嘅草藥係可以取代嘅，係唔需要用一個咁殘忍嘅方法嘅。但係迷信嘅人就冇得救嘅。咁你食埋嗰啲生晒 cancer 嘅嘢，你咪自己生 cancer。呢啲嘅熊對待佢個方法嘅人係因為覺得揾銀啊嘛，佢斷咗大悲心。呢、這個嘅西方嘅女子，佢喺香港有個 office 㗎，好好做呢件事情其實係好艱難，唔係話你有錢你買隻熊就得啦，你要官方政府肯俾你買嘅喎。因為今次地震晒好多嘢啦，咁但係有錢大家都救咗人先啦，唔會捐去俾佢哋㗎嘛，所以佢好缺錢啊。要做放生功德嘅人，你不如去捐俾亞洲動物基金，你哋上網打亞洲動物基金入佢個 website 啦。佢仲咧好人道咧，而家因為今次地震，咪好多主人死咗嘅啲貓貓狗狗嘅主人。大陸就話要殺貓殺狗，因為驚佢哋食死屍啊嘛，食完死屍你咪有瘟疫咯，咪仲慘散播得。咁所以咧，佢就收晒啲貓狗翻嚟去養。又或者有啲咧主人病咗，或者係截肢啦，或者個自己個家園都冧咗啦，住喺臨時帳篷，邊度有得養貓養狗啫？佢同你代養，佢等你個家園咧起翻晒咧，你嚟攞翻去，呢個係咪好好啊？咁但係貓貓狗狗要開飯噶嘛，我常常都講，要放生嘅人，你去做呢啲嘅慈善都係放生啫。最好嘅放生係咩咧？食齋，自己食齋。點解要自己食齋啊？咁你真係俾你放過晒啦，天上飛，地上走，水入邊游嘅，你全部都唔食啦，咁就最好噶啦。咁你話我食唔到齋，你食十齋日咯。十齋日咩？呢個地藏經後邊有講嘅。咁當然啦，有啲人話十齋日我都唔記得係邊10日，咁我常常都教嗰啲人啦。咁你咪出糧嗰日食咯，或者生日嗰日食咯，或者有咩喜慶事嗰日食咯，係嘛？咁有啲人就同我講，佢話佢一日一定有一餐齋食嘅，就早餐。我哋唔好教我啦，早餐好多人都係食齋噶啦，麵包麥皮係嘛？點都好，
從我哋要識得去珍惜呢個嘅過程入邊，慢慢我哋就往呢個嘅佛道去噶咯喎。人嘅命運咧就開始改變噶咯喎。啲人成日問點樣可以改變我哋自己嘅命運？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方法，就係先從我哋個價值觀開始嚇。好啦。